不過簡短咧就問點樣可以跳舞跳到好似即係好型咁樣咧？好似好型咋？強調好似啊，佢加咗。點跳咧真係？跳舞跳到好型，好似啊，好似好型。break 晒嗰啲咧。跳舞跳到型，發自內心咯。哦，即係等於唱歌一樣咯，我覺得喺個心度唱出嚟咯。即係話你嗰啲狂野之城咧就好狂野嘅，一樣。個個讚你乖嘅時候就好乖。係一定要去 feel in 入去咯。即係鐵幕嘅或者好鐵幕嘅。係啦，好鐵幕啦，冇錯啦，一定要去 feel 佢，咁你就一定會投入就會自然好咯。不過平時要勤加練習呢個。平時一定要點啦？即係跑步練氣一定要嘅，因為你喺個台上面表演嘅時候，我覺得就係喺我自己嚟講，我覺得應該就係，譬如尤其是跳快歌嘅時候咧，你冇咁。你話佢哋幾好傾啦？即係點樣去？不如你交換電話號碼，要唔要？因為我知你哋兩個一定咧有講唔完嘅心得咧要分享嘅，但係咧成成咧，你教落咧孫耀威咧呢一個秘笈咧，我諗暫時咧用唔到，因為跟住呢首歌咧，我知道咧就慢歌嚟嘅。係，下次啊，一樣要嘅，係咪？都係要發自內心。好啊，咁啊將個時間咧同埋舞台交俾孫耀威。多謝。